職人吹水，星星師傅，聲音導航，無需開畫面，佩戴耳機收聽都咁精彩。大家好，又係我星星同大家職人吹水。大家好，踏入2026年，第一個訊息就係加價熱潮，第二個訊息就係結業潮。傳統香港嘅飲食業啊，一間富有26年歷史嘅大圍生昌潮州海鮮酒家宣布農曆年底就結業，都係一件相當之惋惜嘅事嚟嘅。因為而家我哋香港一啲好富有傳統食品嘅食店咧，就執一間就少一間，執一間就少一間。當然你話我唔係喎，喂，星星師傅，而家香港都仲有好多呢類型嘅新開嘅懷舊推車仔嘅酒樓點心啊。嗱，呢單嘢又遲啲又同大家吹下啦。點解香港一片懷舊熱潮係嘛？正所謂而家香港早10年8年全部都冰室啦，你估真係以前嗰啲冰室咩？咁呢間生昌潮州海鮮酒家點解話佢富有特色咧？咁呢間我都幫襯過有好幾次啊。咁樣以前入去沙田踩單車，踩完單車喺大圍嗰度就會同啲單車友喺嗰度食下嘢就真係相當之開心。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出邊有個一辣嘅outdoor嘅地方，呢啲outdoor嘅地方咧就好適宜我哋啲咁嘅單車友就方便擺車睇單車咁樣就即係所以好好。咁所以我哋有時入去踩單車同啲單車友就會去嗰度食嘢。咁呢間佢標榜都叫做係一間叫做以性價比高做街坊生意密密做一啲間就潮州酒家整體食品嘅質素其實係唔錯嘅，即係食到當年即係潮州風味啊！點解會講話當年潮州風味啊？嗱，呢類型嘅潮州菜喺80年代或者20幾年前嗰啲咧，同而家新做嗰啲潮州菜有啲唔同，因為潮州菜都有分即係兩大類嘅當然你唔好講話即係我想去潮州食生醃嗰啲咁又唔係嗰啲咁以前懷舊嗰啲店鋪咧，一定會有名檔嘅。咁乜嘢叫名檔咧？咁佢出邊都會掛滿晒一啲滷水鵝鵝腸一定係有紮葱喺度嘅嗰啲一定有隻墨魚咁擺晒喺度嘅形形色色。咁出邊又會擺埋一啲凍蟹凍魚烏頭咁又擺晒喺度。咁仲有啲潮州冷盤啲酸菜魚韭菜豬紅嗰啲咁又係擺晒喺度，好富有特色嘅。咁特別係呢間大圍嘅生昌潮州菜館，佢個門面已經係擺晒出嚟係相當有儀式感即係你知道啦，而家食嘢係食乜嘢係食嗰個氛圍嘛，排緊隊就已經係最好味。大家有入過元朗食肉餅飯就知啦，最好味嗰段時間咩？係排緊隊噶嘛。咁呢類型嘅即係潮州酒家咧，咁我自己環顧喺80年代咁喺當年喺灣仔做嘢，咁喺灣仔咧啲街邊都有好多呢類型嘅即係潮州大排檔。咁我就最中意咁咪梗係整個潮州三寶潮州三寶梗係唔係話啲滷水鵝鵝片凍蟹嗰啲潮州三寶又係話
炸花生啊、菜脯嗰啲啊，好地道嘅啊，整碗粥啊，咁啊真係相當之正。咁呢類型嘅即係啲打冷檔咧，就即係自己就即係相當之懷緬啦。咁今次呢間生昌啊，咁佢不單止做潮州菜，咁佢仲係一間海鮮酒家，有不同類型嘅小菜，咁都係做得唔錯。但係每一次入去咧，我都會叫佢嗰個滷水拼盤啦，嗱必定叫。咁我去潮州酒家食呢類型嘅潮州菜，我多數我都會叫滷水拼盤。咁今次呢類型嘅潮州酒家做咗26年，到底呢26年我哋香港嗰啲潮州菜館咁第二批分支嘅就係話一啲叫做高檔啲嘅，係嘛？咁大家都之前都睇過啦，喺西九龍嗰度有一間潮州酒家，哇！叫隻凍蟹幾多錢啊？時價咩時價？唔知咩價錢嘅，好得意嘅潮州菜館嗰啲同埋你入去呢啲類型嘅潮州菜館食咧，以前舊式嗰啲咧，有啲佢真係淨係寫時價，冇打埋出嚟。而家呢間佢就好啲嗱，嗰啲凍蟹啊嗰啲咁啊打埋晒一齊啦，咪200蚊隻，200蚊隻。以前嗰啲凍蟹佢就掛晒喺度。寫明時價唔知幾多錢，因為以前嗰啲潮州酒家好得意㗎，你叫條凍魚時價咩價錢唔知，你2個人食一條魚又唔同價錢，你4個人一條魚又唔同價錢㗎。以前嗰啲潮州酒家就係咁，即係潮州檔啊，就係咁樣。當然而家就唔同啦，係嘛？有好多都係明碼實價咁。咁當然如果你食完你覺得貴嘅咁啊。你睇翻你邊度食啦，咁如果你係尖沙咀食啲潮州海鮮酒家嘅嗰啲就一定係貴嘅。咁如果你話喺大排檔嘅，你咪要問清楚價錢咯。呢啲入去食，咁都分為2大類嘅。當然如果你話食一啲滷水鵝或者鵝片又唔同價錢嘅喎。因為去潮州菜館其實最高檔嗰個咧，一般嚟講咧，你除咗凍蟹、凍魚，跟住就係呢類型嘅滷水。其實最食到呢類型嘅潮州菜館，你必定係要食佢個滷水鵝。滷水鵝裏面當中咧，最貴就係個鵝片。一般嚟講，佢又用個鵝胸嗰度就全部有切片俾你啊！一般呢類型嘅鵝片咧，佢底下都必定會搭咗一啲花生底，跟住就煎咗一件啲滷水豆腐排好晒，跟住先再排啲鵝片上面，排得好靚嘅。咁點解話同滷水鵝唔即係個分別咧？如果滷水鵝就有骨落地嘅咁通常佢都係會擺少少花生墊底，跟住就話冇豆腐嘅。一般嚟講，即係以前我去啲潮州大排檔食就係會咁樣分別。個價錢亦係都係有唔同，鵝片係會貴啲。咁食一間潮州菜館，你必定要食佢個滷水鵝。嗰啲滷水鵝佢會掛晒出嚟。咁如何分別咧？係嘛？眾多而家啲潮州滷水檔而家都好多啊。其實呢啲潮州滷水檔出邊已經係多咗好多，即係呢類型嘅疫情過後呢類型嗰啲海南雞飯三餸飯嗰啲快餐式嘅點心中式點心燒味鋪滷水店好多細細間咁樣專做外賣。咁通常呢類型嘅潮州檔咧，佢嗰啲都係會擺晒啲滷水鵝滷水鴨滷水豬肉墨魚嗰啲擺晒出嚟。咁我哋點樣去分別咧？呢啲咁係嘛？咁我哋做呢類型嘅滷水鵝咧咁一啲得手嘅潮州滷水咧，同我哋啲中式滷水係唔同嘅同我哋豉油雞呢。一般得手嘅潮州佢哋嗰啲滷水咧，佢係冇醬油落嘅，
咁冇醬油落，咁我哋點睇佢嘅顏色咧？佢嘅顏色攞出嚟咧係有少少深色，呈現一啲令身啊，望落去啦，好金黃啊，好舒服嘅嗰啲潮州滷水鵝嗰啲皮啊嗰啲，佢又唔係好深色嘅。如果你望落去咧，嗰隻滷水鵝咧一埋去，哇，烏卒卒又發晒黑啊嗰啲咁樣咧，嗱嗰啲就唔好講話佢即係唔正宗啊咁樣啦，即係佢又一定係冇落生抽老抽嗰啲做出嚟嗰啲咁正宗嗰啲滷水。嗱，因為潮州嗰啲滷水咧叫做千年滷水啊，嗰個滷水膽係相當之值錢。咁佢點解啲金黃色佢點樣嚟嘅咧？就係話佢做個糖色嘅，做個糖色，跟住啲香料，跟住滷不同類型嘅肉嚟滷到個滷水膽又真係相當之夠味，就唔同我哋一啲中式。我哋中式有時我哋做豉油雞嗰啲，咁我哋會搭啲色落去做出嚟係有所分別。咁大家咪去到呢一啲潮州店或者咁睇下門口望望佢隻滷水鵝先，睇下乜嘢，咦冇乜顏色嘅喎呢隻，但係望落去又呈現一啲光澤嘅喎，咁呢啲滷水鵝咧就嘅。咁如果你望落去，哇嗰隻滷水鵝烏卒卒咁，好似嗰個周星星嗰塊面咁呢個大家就識得去點樣去分別。咁呢類型嘅即係潮州檔咧，咁點解標榜性價比高，做咗26年咁都係做唔到？同埋佢又好有特色嘅，有啲 outdoor 嘅地方啊！呢啲 outdoor 嘅地方咧，不單止方便一啲單車友啦，又係方便一啲啲吸煙人士啦，係嘛？啲吸煙人士坐邊度最好啊？坐出邊係最正㗎啦！咁樣之前即係都有關吸煙嗰啲。即係都發生即係好多啲市面衝突嗰啲咁咁呢類型嘅大排檔，咁牛池灣都有嘅。咁你如果食煙嗰啲，咪大部分坐出邊啦。咁如果有一家大細嗰啲，咪坐翻喺裏邊。即係大家分開就好啲啦，係嘛？呢啲咁有outdoor咁自然就富有風味。特別係而家天時凍嘅佢除咗食潮州菜，咁佢仲有話啲羊腩煲啲煲仔咁樣喺啲戶外食咧就特別有風味嘅，因為特別係即係2026年咁頭呢幾日咁又開始凍咁樣，大家咪整個滷水鵝之餘，咁隔離又再整個羊腩煲喺度滾下咁，你話真係幾正咧，係嘛？咁不敵時代嘅巨輪變遷，咁當中會有啲咩因由或者有啲咩成？呢類型嘅潮州菜館咧，咁早10幾20年前咧，有啲飲食集團已經係有啲自己開一啲潮州菜館，咁唔係話即係之前觀塘嗰間潮州城嗰啲，即係嗰啲啦，有啲第二啲啦，係嘛？咁呢類型嘅潮州菜館，咁我喺 APM 嗰度都食過間，但已經執咗冇做，都係啲飲食集團嗰啲。咁佢都係標榜一啲叫做性價比高，即係做一啲叫做性價比高嘅潮州菜。咁呢類型嘅性價比高嘅潮州菜咧，喺啲即係大嘅飲食集團啦，先做到呢啲價錢。你話啲細細間嘅店鋪咧，做唔到，係嘛？咁點解連嗰類型大型嗰啲飲食集團佢都做唔住咧？就係話，即係疫情過後，我哋香港人有啲飲食習慣嗰啲消費咁有所改變啊！即係你唔好話，即係好多肯使錢嗰啲都出晒使錢走晒或者乜嘢北上去深圳呢樣嗰樣咁。我哋市面上，正如頭先我哋都講過啦，就係話，我哋喺疫情裏邊當中咧，就啲飲食業就開始改變啦。啲三餸飯開到成行成市啦，嗰啲燒味檔海南雞飯呢啲類型嗰啲快餐式嗰啲點心咁哇，差唔多24小時營業嘅嗰啲咁嘅點心雖然話點心，但係佢都有鐘頭飯供應噶嘛。咁除咗呢啲咁樣
啲燒味檔啊，啲潮州滷水店啊，亦係多咗好多。一條街裏邊都梗有一兩間嚟，即係多咗呢類型嗰啲快餐式嗰啲潮州滷水店。咁係咪一個即係致命因由咧？即係其中之一啦，係嘛？第二就係話，因為大家都睇到新聞報告就係話，哇，唔係喎，而家有啲國內嘅連鎖式集團咁又進駐嚟香港咁呢個亦係即係其中之一個原因嚟嘅，係嘛？咁大家有睇小弟上喺深圳食過呢類嘅連鎖即係潮州菜館啦，係嘛？都係標榜一個性價比高咁啊！哇，200幾蚊有4個潮州菜食喎！如果你哋團購或者係嗰啲咩，甚至乎100幾蚊就已經有咁又有魚又有肉，咁都係食得相當之開心。你話好唔好食就即係另外一件事啊，因為而家食嘢就好得意啊嘛，正如頭先即係所講啦，即係之前所講啦，你入去元朗食個肉餅飯，最開心嗰段時間係排緊隊嗰段時間啊嘛，係嘛？最開心噶啦嗰段時間，當你排隊你坐低嗰啲肉餅飯擺到埋嚟，你扒2啖咁，你又唔使，因為點嘅排咗咁耐隊，開心嗰段時間都過晒啦，食落去都係嗰句咧，自己整好食好多。咁呢類型而家出邊食嘢都係食咗出邊個排隊先，你要令到自己生意暢旺，你首先令到你門口長期有班人喺度排隊先，就係咁咯。咁呢類型嘅潮州酒家就係話唔係喎，啲國內嗰啲集團進駐落嚟，咁令到我冇得做啊，咁只係其中之一個因由，係嘛？亦係一啲叫做大勢所趨啦。咁呢類型嘅潮州酒家，咁啲懷舊嘅潮州檔咧，咁我自己又即係覺得係即係相當之惋惜嘅，因為一個班底即係做咗20幾年，咁佢都有自己嘅堅持有自己嘅風味嘅咁中意食潮州菜嘅網友俾個 like 個星星啊！咁中意食滷水鵝嘅網友訂我職人吹水嘅頻道。如果兩者都中意麻煩你加入頻道會員繼續吹水。今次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多謝收聽，下條影片再同大家出個，拜拜。中意就俾個 like， 訂閱我嘅頻道，幫我星星分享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拜拜。